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Peter。今日想介紹俾大家嘅咧就係呢部 Sony 嘅 4K 旗艦機啦 ，PMW F55啦。咁我會將個 review 分開兩 part 嘅。第一 part 就係會講一講，例如呢部 F55嘅呢個 basic 嘅 setup 啦，佢同 F5嘅分別有啲乜嘢啦，同埋即係可能話，例如佢有啲咩特別嘅 function 咧，咁其實大家可以留意啦。咁第二部分咧就可能會再深入啲，會講一講，例如佢個 menu 例如個 setting 啊，例如你點樣去 set 翻 4K RAW 啊，點樣去 set 例如4K XAVC 啊，例如你講緊嗰個 4K RAW 嗰個 operation 係點樣 playback 翻啲 video 出嚟啊，同埋我同先前有一位攝影師咧就出咗去拍咗 with 呢部 F55就出咗拍咗一啲 shot 出嚟嘅。咁啊，我想即係趁嗰個機會就大家分享下，例如我覺得對呢部機嗰個感覺係點啦。例如可能話，如果你即係出邊你 operation 上高，你需要有啲咩留意啊？同埋可能話你後期你剪嗰陣時，你可能話你需要用啲咩 software 去剪啦。咁啊好啦，先講咗呢部 F55先啦。咁啊，其實大家都知㗎啦，呢部 F55出嘅同時咧，其實佢出咗都有另外一部叫 F5嘅呢個 camcorder 嘅。咁其實佢兩者有乜分別咧？如果喺外殼嚟講嘅話咧，其實你會發覺，如果部 F55呢一個 F3 mount 嘅 ring 咧，其實如果係銀色嘅話咧，佢就係 F55。如果佢係黑色嘅話咧，就係 F5啦。咁當然除咗外殼之外，其實入邊嘅內籠其實都差好遠啦。咁第一樣嘢就係話講緊佢有4個最大嘅分別嘅。第一個分別咧就係話 color space。如果你講緊係 F55嘅話咧，佢個 color space 係 based on 翻 F65。咁而 F5咧就 based on 翻 improve 咗嘅 F3。咁所以 color space 嚟講咧，其實就 F5係會好啲。咁第二樣個分別就係話 global shutter 啦。咁 global shutter 係乜嘢嚟咧？其實就係話你哋而家可能用緊一啲嘅CMOS sensor 嘅話，你發覺如果對住啲可能好快嘅嘢嘅話，你發覺啲直線唔係直嘅，係可能係攣嘅。個原因係因為個 CMOS 個 sensor 去 scan 嗰個畫面嗰陣時咧，而令到有咁樣嘅 effect。但係如果喺 F55度咧，因為佢 build in 咗一個 global shutter 咧，已經可以完全解決到呢個 gel effect 嘅呢個情況，但係 F5就冇嘅。咁第三個比較大嘅分別咧，就係講緊佢嗰個slow motion 啦。喺 F55嚟講咧，佢個 slow motion 最高可以去到240格嘅 4K RAW 嘅。咁但係就如果喺 F5嚟講，我冇記錯應該係60格嘅啫。咁但係當然啦，喺而家呢刻嚟講，因為呢部機我而家手上高呢部咧，佢淨係 version 1.0啫，所以咧其實佢一格都俾唔到你嘅。但係就要去到9月啦，去到9月咧 Sony 就會 release 一個 firmware 咧，就會有120格，同埋去到12月嗰陣時咧就會有240格嘅 4K RAW。咁啊唔使錢嘅。咁啊，第四個最大嘅分別咧就係話，如果兩部機佢本身都冇呢個後邊呢一嚿嘅叫做 AXS-R5嘅一個 4K RAW recorder 嘅話咧 ，F55本身自己佢可以錄到一個 4K 嘅 XAVC 嘅 source。而 F5咧只可以錄到一個 XAVC 嘅2K 嘅啫，咁所以變咗，如果可能話你個 operation 係基本上係 for 翻 4K 嘅呢個 shooting 嘅話咧，其實就 look like 應該係 F55會比較 suitable 啲，但係 F5咧係俾你一個叫做話 more affordable， 即係比較可能平啲嘅一個 option，但係都可以拍到 4K 咯。咁啊除咗呢兩個分別之外啦，咁啊講一講部機先啦。喺翻呢個 setting 嚟講咧，其實就你會見到我擺咗支Sony 新一代嘅呢個 PL mount 嘅呢個lens 啦。咁基本上而家佢有6支鏡嘅所有嘅 diameter 都全部一樣，同埋佢個光圈都一樣，都係 T-stop 嘅2.0嚟嘅。咁啊，中間個主機身啦，咁你會見到佢側邊會有一排嘅呢個menu 啦、control 啦。咁啊喺翻佢個側邊嘅話咧，喺翻另一邊嘅話咧，佢亦都會俾翻例如4個 3G/SDI 嘅呢個 output 啦，放翻一啲例如一啲你 external 嘅 recorder，例如可能係keyboard quad 啊，或者其他嘅 recorder 啦。咁啊，例如佢一般有嘅 time code 啊、test out 啊嗰啲，全部都會俾晒你。咁同埋有個比較特別啲就係，你見到佢側邊佢有個 audio 嘅呢個 input 嘅。咁呢個 audio input 咧，其實咧你可以甩咗呢幾粒螺絲咧，就成個拆咗佢。因為如果可能話你係真係喺翻電影嘅 operation 嚟講，可能你會打板啊，你會聲同畫會分開錄啊。咁嘅情況之下，咁你無需要呢一嚿嘢啦。咁呢嚿嘢可以直頭成個拆走嘅。咁呢個比較特別啲啦。咁啊，去到後邊呢一部分咧，呢一嚿咧就係佢嗰個 4K RAW 嘅呢個XAVC 嘅 sorry 唔係 XAVC 係 4K RAW 嘅 AXS-R5嘅呢個RAW recorder 啦。咁啊，後邊就當然夠電啦。
咁啊，當然啦，上高佢而家呢一個咧就係佢 connect with 呢個 4K 嘅呢個 F55嘅一個 monitor 啦。咁除咗呢個 monitor 之外，佢仲有另外有兩個 viewfinder 嘅呢個design 嘅一個 viewfinder 啦。咁啊，除咗之外，咁可能講一講就話佢用嘅 media 啦。咁如果我講緊，如果無論 F5或者 F55都好啦，其實咧佢哋如果喺翻部機身上高咧，其實就佢就用咗都係用翻 S/S。但呢隻 S/S 咧叫做 S/S Pro Plus 嘅，其實同個 S/S 有乜分別咧？就係話，如果假設你係想要錄呢個 XAVC 嘅 HD 2K 或者係 4K 嘅話咧，你就需要買呢張 S/S Pro Plus，因為佢個速度個要求啊，再比 S/S 就再高啲。咁 S/S 嘅卡咧就只可以錄喺 MPEG-2 嘅 format 啫。咁所以變咗就，如果你可能你想要錄一個XAVC 嘅 HD 或者甚至 2K 4K 嘅話咧，咁可能你就要需要買呢張S/S Pro Plus 嘅卡啦。咁啊，除咗呢張 S/S Pro Plus 嘅卡之外咧，其實就第二樣嘢可能你需要買嘅咧就係個 4K RAW 嗰個 recorder 嗰個 media 啦。咁啊 Sony 就叫佢做 SS 卡嘅。咁咧呢個 SS 卡咧其實就你而家見到啦，就係一個好似差唔多手掌咁大嘅一張卡啦。咁係 SSD 嚟嘅，咁個容量係大概512G。咁啊，其實512G嘅話，如果你錄晒嘅話，大概可以錄到 around 56至到1個鐘頭嘅時間到啦。4K RAW 嘅 format 啦。咁啊其實就睇佢嘅外殼，我啊覺得佢都相當啲 tough 嘅，所以其實就應該同 S/S 卡都係應該係一個非常之 tough 嘅一個 media 啦。好啦。咁啊，同埋除咗你講緊話部機身啊呢個 connector 之外，其實佢仲有一樣嘢，我覺得比較特別嘅，就係喺翻佢後期剪嘅情況，就係話無論好似而家咁樣，我 attach 咗呢個我錄 4K RAW 嘅話嘅咧，佢同一時間咧，佢都可以俾你揀 either 就係話你淨係錄 4K RAW，或者你係錄一個 XAVC 或者 MPEG-2 嘅呢個 HD 嘅 format。咁個好處係乜嘢咧？例如可能講緊我而家用部 MacBook Pro 嚟剪嘅啫。咁啊，如果我下下我真係懟個 4K RAW 嘅 footage 去剪嘅話，我部機一定係剪到傻啊，剪到死啊，窒到阿媽都唔認得。咁如果係咁嘅情況之下嘅話咧，咁我可以例如我擺一個 XAVC 或者 MPEG-2 嘅 HD 先剪咗 rough cut，剪好晒之後，我先至灌翻啲 4K RAW 嘅 shot 落去執色啊，或者可能最尾出個 file product 出嚟。咁變咗可能我部機嗰個 system 嘅 requirement 相對嚟講低啲啦，同埋亦都講緊個 operation 會 smooth 啲啦。所以我覺得呢個 format 係我覺得係幾好嘅。咁啊，當然啦，除咗呢個之外，咁其實都會再深入啲，會講一講翻，例如個 setting 係點嘅。咁我會喺下一 part 嚟講咧，會講翻個 operation 係點樣做嘅。